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嚟睇一個位於黃金海岸旁邊嘅新樓盤啊，咁啊睇一睇個兩房單位先啦。咁啊一入門口左手邊有鞋櫃啦，一個擺鎖匙嘅地方啦，上面有電箱，咁啊側邊咧仲有櫃嘅喎，咁一個好大嘅收納空間啊，由上至下做到頂嘅發展商做埋俾你。咁啊行入少少就雪櫃啦，雙門雪櫃啦。咁啊睇咗個客廳先。嗱，最主要咧，其實係睇個景觀。咁啊，黃金海岸話到明咧，就梗係睇咗個海景先啦。咁啊，兩房都有海景嘅。咁啊，好多時咧啲樓盤咧靚景係留翻晒俾啲大單位。咁啊，依家兩房都有啊。咁望翻入去客廳同埋飯廳。咁啊，廚房咁啊有微波蒸焗爐啦。咁呢啲咧開放式廚房咧都係有明火嘅喎。洗衣機啦，咁啊廚櫃啊洗手盆，咁啊廚櫃做晒俾你，抽油煙機，咁啊入去睇埋兩個房，咁呢個細房啦，咁佢比依家一般嗰啲新盤咧205×205，佢係再大少少嘅，咁啊落地玻璃，咁啊全部房都係靚景，咁啊洗手間上邊有浴室寶啦，鏡櫃，咁啊浴缸嘅設計嚟嘅。牆身啊，嗰啲玻璃磚都好靚啊！而家望埋個主人房，哇，轉角玻璃窗，海景全景啊！咁啊，前排嗰啲咁嘅獨立屋咧就億億聲噶啦，你個景仲靚過佢。咁啊，睇下另外一個兩房啦，咁入門口呢個鞋櫃就仲大啲添，兩隻門，咁啊，仲有一辣咁嘅收納櫃嘅喎，鞋櫃啦，擺多兩對鞋啦。咁啊，又去睇埋個廚房，咁啊都係有明火嘅。咁啊，上邊櫥櫃啦，基本配置雪櫃、洗衣機嗰啲啦。咁啊，出邊都係呢個海景，黃金泳灘嘅靚景啦。啊，前邊嗰啲屋仔完全係遮你唔到噶啦。咁啊，洗手間有窗添嘅喎，名次嘅設計，上面再加埋浴室寶。咁呢個就左右各一個房嘅。一個細房啦，跟住睇翻個廳，行過嚟呢邊就主人房啦。落地玻璃窗啦，雖然有個隔音窗，佢就唔係突咗出嚟落到地嗰隻嘅，咁只不過喺個窗台上面咁啊冇咁壓定。同樣嘅景觀啦，咁呢個主人房咧有衣櫃位就好正啦。咁嗰間房咧係特別好用嘅。再睇多次個景觀啦，哇！呢個位咧睇日落係一流啦。前邊啲屋仔完全係唔會遮到你。咁啊睇到個三房嘅單位，一入門口又係有鞋櫃啦，咁啊嗱勁長闊嘅廳，咁啊出去直出咧呢個無敵靚景啦，成個黃金泳灘。望翻入邊飯廳嘅位置啦，咁呢度側邊咧就有個士多房，再入去睇埋啲客廁啦，咁啊都係有窗，呢個就企缸啦。咁呢邊咧就睡房啦，兩個睡房咁啊一樣 size 啦，入去睇埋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套廁就係一樣鏡櫃啦，有窗，哇個個洗手間都有窗，又有明火又有窗，咁啊睇埋最多人啦。入到嚟梗係最多人嘅主人房啦，因為個景最靚啊嘛，個個入晒去睇。咁你睇埋個梗廚啊，煮嘢食都有景觀睇。咁啊有興趣，咁啊約我一齊嚟睇下啦。